象廣播地帶 Luna 教室今日教你做個資訊素養小達人。直播開始到喲，各位 fans BB， 如果咧今日邊個幫我推到1000個 like， 我就爆料。頭先有人問我住喺邊，我就住喺財進大廈10樓 A 室，樓下有間好大嘅茶餐廳㗎。小嘅你傻㗎，係咪想俾人賣媽園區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嘈啦。好，我擺翻先。誒，仲有人問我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就13歲，讀緊大士中學1年級。誒，係喎，今日阿爸阿媽都唔喺屋企，得我一個喺屋企，好爽啊！如果大家想 WhatsApp 我嘅話，就快啲打俾我啦。我知你住邊，係咪藍色嗰棟大廈？得嚟揾你啊！幫你買咗10盒麻辣雞翼，過到付款慢慢食。吓？你係咪我 fans 嚟㗎？我都唔食辣嘅。羅小傑先生，你嘅雞翼到咗啦，麻煩你錢啦。咩話？點解你屋企嘅電話都響埋嘅？你睇下，我有樓個有人玩嘢，送1000個 pizza 喺你屋企啊！好恐怖啊！我淨係想同網友傾下偈，佢哋點解會突然間出喺屋企門口嘅？因為你將資料講俾啲衰人啊！呢啲唔叫分享啊，呢啲叫公開私隱啊！我以為咁樣講會受歡迎㗎，我而家應該點算啊？第一，即刻打俾爸爸媽媽，你報警處理呢個惡作劇。第三，唔得再講自己嘅個人資料啦。我知道啦。個人私隱咪亂講，出來危險十方方。